執嗰啲平價水果，跟住翻少少。同香港嘅差別係非常非常之大。Hi， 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嚟到呢個深圳嘅益田假日廣場。咁佢係呢個咧新開嘅商場嚟嘅，咁我哋今日就即管睇下呢個新市坑究竟有咩特別。Let's go！ 呢個新商場咧地理位置咧係非常之優越嘅，因為咧佢距離蓮塘口岸咧只係需要6個地鐵站，而距離呢個羅湖口岸咧只需要4個地鐵站嘅啫。咁所以咧係好方便同好近香港嘅朋友嘅。嚟到翠竹地鐵站嘅 B 出口，咁我哋直接行去呢個 B2嘅位置。咁我哋跟住呢條 B2嘅路行。我哋睇翻呢個翠竹站嘅 B2出口啦。咁一出到嚟外面咧，咁其實往前行50米左右咧，就已經到達呢一個益田假日廣場啦。咁就今日咧係5·1嘅時間啦，人流咧究竟有幾多咧？咁我哋去現場睇睇啦。咁就直接經呢條行人路往前行。其實咧已經好清楚睇到對面咧就已經係呢個益田假日廣場啦，新開張嘅商場。咁我發覺其實佢上邊咧都會有一啲即係好似公寓啊或者一啲嘅樓盤喺度。咁不過佢唔係重點，今日我哋嘅重點就係睇下呢個新開嘅商場究竟係點樣嘅。好啦，咁我哋喺正門入到嚟，今日咧個係5月1號啦，正值呢個勞動節嘅假期，咁咧人流咧都係算係比較多嘅，而且咧我哋都不乏見到唔少香港朋友嘅身影啦嚇。基本上呢個堆滿晒人流嘅一個商場，其實我哋都發覺咧，佢唔係全部商店都係完全開晒嘅。有啲咧仲喺呢個裝修嘅階段當中，就例如咧好似 Nike 啦呢啲啦，或者隔離嘅華為啦、New Balance 咧，其實佢哋都係未開嘅。咁究竟咧呢個商場係咪值得我哋嚟真真正正行行咧？咁啊當然啦，都要睇佢地理位置嘅。不過作為近呢個羅湖口岸啦，同埋呢一個蓮塘口岸嘅選擇嚟講，對於香港嘅朋友又多一個商場嘅選擇，確實係一個好嘅地方嚟嘅。咁我哋咧就即管咧喺呢個商場度行下，睇下佢究竟有啲乜嘢食，有啲乜嘢玩啦。上到嚟商場嘅2樓啦，咁睇到呢一度有一間星際傳奇，咁入邊咧都好多嘢可以俾小朋友玩到嘅。2樓行完一圈上到嚟3樓啦，基本上咧都係一啲食嘢嘅餐廳為主嘅，咁啊選擇都唔少。不過咧，咁我啱啱兜完2樓嘅商店之後咧，發覺咧佢哋一啲商鋪大部分都係一啲小眾嘅牌子嚟嘅，即係都唔係啲完全好大嘅品牌啦，都係可能啲係小店為主。咁如果中意小店嘅一啲朋友嘅話咧，咁呢啲商場咧就啱你哋去行啦。中意夾公仔嘅朋友留意啦，發覺咧呢一間咧，我喺度停留咗10零秒啫，啲公仔係好容易夾出嚟嘅，個個都滿載而歸啊！睇下，咁所以想享受一下呢一個夾公仔嘅樂趣啦。我啱啱先見到佢夾第3次定第2次，佢隻公仔就出咗嚟啦，睇嚟真係太容易啦。撐啲出嚟啦嗱，大家睇下，全部人都喺呢間夾公仔鋪度滿載而歸，個個小朋友咧都夾到好多嘅公仔嘅。最近好多香港朋友咧北上買眼鏡，咁呢度咧都會有間眼鏡鋪嘅。好啦，負1層咧基本上咧都係啲小。即係啲 figure 啦，然之後一啲化妝品嘅鋪頭啦，唔賣啲零零散散嘅嘢嘅店。好啦，嚟到呢個深圳嘅益田假日廣場咧，咁我哋行咗一圈啦，咁大致上咧都可以同大家講講下個分佈。咁啊 L1 咧就而家我哋睇呢層咧，即係1樓啦，即係我哋香港嘅 ground floor G 樓啦。咁佢基本上都係啲大牌嘅店鋪，譬如可能就賣黃金啦，賣啲即係1線嘅大品牌啦，
賣車啦，賣電子產品啦，賣運動用品 Nike 啊、Adidas 啊、New Balance 啊，全部喺晒呢一層啦。咁然之後咧 B1 啦，B1 咧就係基本上可能賣啲公仔啦、figure 啦，跟住之後賣啲藥妝啦、化妝品啦，呢啲嘢係。基本上都會喺 B1 嘅地方。咁佢 B1 同埋咧 L1 咧就基本上就會有空中花園嘅。咁啊之後就到 L2啦，L2 咧就係賣啲服裝嘅。服裝。咁基本上都係小眾嘅品牌啦。係。咁就即係大家如果想買服裝嘅，咁啊可以上去 L2 睇睇啦。係好。L3咧就係基本上小朋友天地啦，包括有夾公仔啊、嗰啲學習機啊、電玩上嗰啲。電玩城就全部喺晒 L3啦。咁之後 L4同 L5咧就全部都係食嘢嘅店鋪啦。係啦。咁啊，仲有啲即係零零散散嘅，又唔一定全部都喺晒同一層嘅。係啊，跟住仲有電源咯，電源係 L4。係。跟住 B2 係永輝超市。咁佢就呢個係拍半冬奶嘅一個。冇就話係咩指導店定咩學習店。但係我哋咧就暫時未睇得出啊，咁啊睇下佢哋後邊到時會點樣樣啦。咁啊，而且我哋今日過到嚟咧，見到唔少香港人喺度嘅。香港啲朋友。都好易認嘅，其實香港朋友同埋內地朋友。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再行多陣咧，我哋就去食嘢啦。我哋喺地下 L1層啦，落到去 B1嘅時候，咁佢會有一個永輝超市咧嘅一個專用嘅通道嘅，咁然之後就可以直接落到去 B2啦。好啦，落到嚟永輝咁啊，發覺原來佢停車場咧係直達呢個永輝超市嘅，就好似啱啱停入嚟啦。一落到嚟，哇！逼滿晒，全部都。咁我哋可以入嚟行一行呢個永輝嘅超市。好，要講佢切果啦。咁佢切果咧係學呢個盒馬生鮮啦，同埋呢個山姆。咁咧佢只要4個鐘之後咧切咗出嚟就係8折，6個鐘之後就6折，8個鐘之後咧佢就下架㗎啦。咁所以就可以保證咧呢一啲買嘅全部都係新鮮啦。見到啦，呢啲已經喺度打緊折嘅啦，呢邊嗰啲。咁入邊咧都見到工作人員咧不斷咁喺度切緊同埋補緊啲新嘅水果出嚟啦。哇！今日其實啲人都真係幾多。等陣咧，我哋咧食完飯咧就可以翻嚟執嗰啲平價水果。跟住翻少去食。就買啲菜啊，可能菜都會平啲啲啊。可能係喎，咁然之後順便煮埋飯喎。係。好，不枉我哋揸4個鐘車過嚟啊！咁雖然而家今日高速免費，我哋揸電車又好慳錢。小菠蘿係嘛？幾錢啊？咁抵。好啦，買完呢啲肉類嘅話咧，我發覺咗一樣嘢，佢仲有得新生鮮加工嘅。咁直接可以嚟呢度免費加工，包括啦海鮮啦，仲可以有提供蒸送服務添喎。跟住有啲香港朋友買翻去，要生嘅唔得，就一定要熟嘅先至可以帶過關。洗過啊，洗咗手咗。夠貼心啊嚇！我前面仲有啲海鮮啦，食湯、生蠔、游水嘅海鮮。生蠔啊，任君選擇，6蚊個，好誇張啊！抵食。隔離咧大嘅生蠔13個9，精品生蠔，全部做好晒包裝。揀完海鮮，驚你嘅手污糟，仲有地方俾你洗埋手、抹埋手。好。睇下龍蝦168蚊，麵包蟹138，鮑魚6個9一次嘅，都大隻嘅喎。好啦，嚟到熟食區域啦，更加係人山人海啊！有呢啲椰子水同埋好多唔同熟食，過去睇睇先。哇，好多嘢。遮住晒睇唔到，但係好多人呢邊，全部都係人。可以試食嘅一啲熟食啦，跟住有石岐嘅乳鴿、
油炸類嘅食品啊，全部都有得試食啊，非常之貼身。我相信咧呢一個永輝嘅超市應該係好多香港朋友都想過嚟去行同埋試食嘅一個地方。仲有得試食啊，全部都。你睇下，你睇下，好多人啊，逼晒喺度。好啊 ，Wendy 咧而家就準備想試食啦，佢好似魚嚟喎呢個翅，隔離嗰個先係雞，食幾簡單去試啦。如何啊？甜嘅，唔食乜嘢？咁咕嚕醬咁樣咕嚕肉嗰啲醬秘製醬骨嗰啲朋友嚟㗎嘛？係呢種喎。係啊，差唔多應該係呢只韓式炸雞。咩嚟㗎呢只？咩嚟㗎？好唔好食啊？好唔好食啊？咩嚟㗎？我唔知。唔知咩肉，唔知係雞定鴨定喎？食唔到，食唔出。鴨嚟啊！應該鴨。幾好嘅，有得試食。試食完之後咧，佢仲有紙巾啦，我俾你睇下。熟食區。哇！燒雞、炸雞、小龍蝦，然之後仲有呢一個燒腩仔。我發覺咗咧，入咗嚟呢個超市之後咧 ，Wendy 開始樂而忘返啦。永輝超市嘅正門啦。咁啊 B2層，基本上就係名創優品一啲嘢食啦，亦都有啲首飾店，有奶茶、珍珠奶茶啦，有一間香港嘅味道嘅冰室，係咪香港味道就唔知啦。好啦，一到食飯時間咧，咁基本上每一間店咧都要排隊嘅。到到食飯時間咧，好多店鋪咧都要開始排隊啦。咁確實對於我哋呢啲3線城市出嚟嘅人咧，我哋係極度不喜歡排隊嘅。我希望 Wendy 想食嗰間唔使點排隊。睇嚟都會落空啊！好啦，我哋愛作戰嘅自己5點幾有得食，唔使排隊嘅時候，我哋唔食。然之後話要去行街，跟住咧6點半嘅時候要食，而家等咗1個鐘頭10分鐘，差唔多到我哋啦。但係咧等得長時間嘅時候，佢都會拎啲西瓜俾我哋。係啊，有水咯，自己唔使自己去倒。係啦，跟住之後就內地等位就係咁樣咯。咁但係我哋一路等位一路都冇停過，喺度玩電話。玩電話有得坐咯，係你哋係揀嘅。等位嘅話有得坐，有得食，有得人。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想唔想等位嘅話咧，就最好早啲嚟食。係。好，咁我哋食咗西瓜先，等陣再入去同大家試下呢間嘢味道如何。呢間鋪頭都幾細心嘅，咁咧佢就會有啲圍裙啦，俾大家去用啦。咁啊，戴完之後就唔會彈到4圍都係啦。跟住咧，佢整體咧嗰個，因為呢間都係新店啦，咁啊送嘅嘢又比較多，同埋我哋都係買一個美團套餐240幾蚊，咁再加埋啦。咁其實佢有啲嘢食啊，即係有嗰啲飲筒啦、紙巾啊，全部喺晒度。咁隔離咧仲會有洗手盤可以洗手嘅，乜都齊備晒。好啦，咁啊 Wendy 已經率先攬咗呢條圍裙啦。廣東大型啊！係。咁我哋等餸菜上嚟啦。好啦，咁咧我哋其中有一個係湯品嚟嘅，咁佢一滾咗之後咧，佢就幫我哋話裝湯，咁啊呢度服務態度超級好嘅。OK，佢而家就幫 Andy 裝碗湯先。OK，即係所以點解咁多香港朋友都中意翻嚟內地咧去食嘢？其實主要真係服務
同香港嘅差別係非常非常之大。服務員都好靚仔，咁佢喺度解釋，可唔可以飲啊？可以飲係咪？好，謝謝。滾嘅湯，呢個佢都係必食嘅一個湯嚟㗎，必煮嘅一個湯嚟㗎，係。好啦，繼續係另外一位靚仔哥哥幫我哋咧，去將啲食材咧就放入去個鍋度，去幫我哋淥。咁啊，首先我係梗係要食 Wendy 中意食嘅辣味啦，呢個麻辣。嗱咁啊，佢係非常之專業咁去慢慢喺度刷幾下之後，咁然後就準備差唔多食得啦。咁就係咁食嘅。我先，好，謝謝謝謝。好啦，到我老婆啦 ，Wendy。兩塊一齊，係啊，真係好食喎，真係。好啦，服務員全部都係好後生、好年輕嘅，服務態度都非常之好嘅。好啦，呢個我都試下先，點下佢個醬汁，試下呢個毛肚。新鮮爽口，好脆。我啱啱呢個湯都好好飲，佢又同我哋平時出去食啲滾湯咁樣個味道一樣，而且佢係比較清少少，佢都算係唔錯。再試下佢呢個羊，佢呢個咧係自內蒙草原高羊自然生長180日啊，咁啊試一試佢個羊先。佢羊非常之嫩，而且咧係完全冇臊味嘅，咁啊啱晒啲中意食羊又唔中意食臊嘅人去食。我食上去嘅感覺其實似係一個好嫩嘅牛肉嘅味道咁樣，但係其實佢係羊嚟嘅，呢個好食，點讚啊！咁啊，佢又送咗杯嘢飲俾我哋啦，又俾個豆花。辦咗會員入會，跟住之後註冊唔使充值嘅，咁佢就會送呢兩嚿嘢噶啦。咁所以下次大家過嚟食嘅時候，記得可以入佢嘅會員。亦都會有佢送一杯嘢飲啦，同埋有個豆花食嘅，就似佢拉開咁樣，有啲似海底撈嗰啲啊，拉翻長佢，再拉，然之後分開，再嚟，好 ，OK， 好啦，食完飯我哋再次嚟行呢個永輝超市啦。點解啲人咧都仲係咁多嘅？我真係唔明白。好啦，而家我哋真係買嘢啦，今次傻咗啲人都仲係好多。咪係咯，榴蓮千層，仲有得試食添呢度。哇，一個一個咁樣。試試揀睇你快啲飲。你睇下，大家睇下。佢要關門啊！你睇睇。然之後咧，佢哋試食係咁樣試食嘅，係一嚿一嚿咁俾人試食。哇！果然抌本啊！喂，我哋都想試啊！有料，犀利！大家就係咁樣一嚿一嚿做，佢全部都係要清嘅。哇！條龍尾排到嗰度。好啦，我哋有執平價餸菜啦，4個幾嘅菠菜。好啦，而家工作人員不斷咁喺度貼緊啲特價。我哋好似嗰啲咧喺度等緊佢哋貼完之後就即刻攞，好似唔係好似以前拍戲嗰陣咧，嗰個人等緊嗰個魚咽下嗰一啖氣，跟住就我呢條魚我要啦。係啊，確實佢呢個玩法係真係以本傷人，但係真係吸引到好多人。我喺度等，第一日、第二日啊就出現啦。好啦，咁我哋就買咗少少嘢啦，咁啊準備回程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呢個深圳嘅益田界廣場嘅一日遊咧就正式結束啦。最後咧我哋都滿載而歸。我哋啲菜先至幾多錢啊？2蚊都唔使。2蚊唔使，一個9號。咩？唔係6蚊，因為菠菜貴，我哋啲菜到5蚊，買6蚊啫。到唔使1蚊。9毫子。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嘅
呢條 vlog 咧就完結啦。咁我哋即將就翻去我哋小穎嘅屋企啦，揸車要差唔多3個鐘嘅。好啦，咁啊下一條影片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拜拜。